自性喺邊度咧？就喺呢度啦，豎一隻手指，明白嘅人點下頭，冇錯啦。你學得唔似，點解學得唔似咧？你有念頭啊，見性嘅人係冇念頭嘅，唔同嘅地方就喺呢度啦。有念呢個係無明障礙咗你嘅自性啦，無念自性出嚟啦，所以放下就係啦。放下見思，你就係阿羅漢；放下塵沙，你就係菩薩。放下起心動念，你就係佛啦。